爸啦。我喺社區入邊會經常搞一啲興趣班啦，我會教魔尺啦、疊杯啦，同埋扭計骰嘅。中心有冇啲咩位置可以俾我去教到小朋友咧？咁喺暑假嘅時候，佢哋就安排咗我去教一個暑期班，可以將我學識嘅嘢就教到中心入邊嘅課堂嘅小朋友咯，教識小朋友疊杯啊、扭計骰啊同埋魔尺係點樣玩。咁佢哋都玩得好開心嘅。家長佢哋有時會見到我都同我講翻話我哋小朋友玩你教嘅佢哋嘅嘢咧，佢哋都玩得好開心。佢哋都會放低咗手機而去玩我教佢哋嘅活動咯。我哋嘅小朋友等食飯嘅時候，唔係玩手機，而係玩緊我去教過佢哋嘅嘢。如果你哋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可以俾翻個 like。如果咧你哋有咩意見咧，可以留言俾我哋㗎。仲要撳埋呢個小鈴鐺啊！咁仲要最緊要就係訂閱我哋嘅頻道。